歡迎嚟到 A for Advice 阿棟有事求教。嗱，咁今日嘅資料咧非常珍貴，我會咧同大家示範下咧 Copilot 一次過去抽取帳單資料啦、保存喺 Web Drive 啦，同埋發出審核電郵呢三樣嘢嘅。不過我成日都會話俾你聽啦，我最叻嘅地方咧唔係我有幾叻，而係我可以點樣幫你避免失敗。因為我最叻嘅地方咧就係不停失敗、不停試驗。所以記住啦吓，唔該，快啲 subscribe，快啲訂閱，快啲話俾多啲朋友聽。好，開波。好啦，我自己咧就之前已經係講過啦，就係話我已經係會用好多嘅 AI 工具咧，去幫我咧就係掃描咗唔同嘅一啲 petty cache 嘅單據啦吓，咁我啲單據咧有啲就已經 scan 咗成為幾十頁嘅PDF file 啦，有啲咧就係逐張影相上去咁樣嘅咁每一次咧我哋都希望咧係將呢一啲嘅流程咧，所有呢啲嘅 petty cache 嘅單咧嘅 claim form 自動寫晒喺一張嘅 Excel 表嗰度，咁就俾埋係我哋嘅上司去 approve， 讀晒啲資料出嚟咁呢樣嘢咧就真係可以最自動化做得到。咁之前咧我嘅短片咧亦都教咗大家咧係點樣可以好簡單用咗一啲嘅 AI 工具啦，係可以讀呢一啲嘅文件啦，或者係讀呢一啲嘅圖片嘅。好啦，嗱咁我今日要做嘅嘢咧就係話，第一咧就係我有啲嘅單據啦，嗰啲單據可能係 PDF 啦，可能係圖片嘅資料啦，咁我要佢哋咧讀翻晒所有嘅資料出嚟，咁然之後就揾翻呢嗰日嘅交易日。嗰個貨幣對應於港幣嘅匯率，嗱呢度咧多咗一個難度咯喎 ，OK 嚇，跟住咧就製作咗成為 spreadsheet 嚇，咁跟住咧擺翻喺個 web drive 度，跟住咧就發送電郵咧就俾上司去做呢啲嘢㗎。咁簡單，我一路做咗嘅 prompt 咧就係喺呢一度啦，成個提示。咁我今次係完全用即係 Copilot 去試啦，去做啦。咁咧就打咗成句嘅資料之後俾佢咧，咁咧佢其實咧都已經係好快啦。嗱，我係同時上載咗PDF 嘅檔案啦，或者係圖片嘅檔案嚇咁但係咧嗱，一開始大家都見到佢淨係得一行嘅啫，唔知點解。雖然佢揾到 exchange rate 嚇嗱，咁呢度係有個唔穩定嘅情況嘅。免費版本咧，我有時係可以讀晒資料出嚟，有時唔係嘅咁但係 definitely 咧嗱喺個電郵嗰度咧，佢都要 draft 咗啦嚇。咁但係咧，我哋睇到咧，當我睇翻個報表嘅時候咧，喺個invoice list 嗰度咧，佢其實係得一個 entry 嘅啫嚇，即係我已經係upload 咗幾份嘅資料上去啦，但係唔知點解佢淨係讀到一份。嗱，有時係讀得數晒嘅，不過今次淨係讀到一份啦。咁咧喺個電郵入邊咧，佢係冇俾你一個 approve 或者 reject 嘅選項嘅，都冇嘅。咁而因為我叫佢擺上去 Google Drive 啦，嗱，我而家用 Copilot 嘅，我叫佢擺上 Google Drive。但係佢係冇嘅，冇擺到嘅。OK，咁我諗最大嘅原因咧，可能就係我 Copilot 係 Outlook 啦，所以咧其他唔係 M365嘅咧，佢可能咧淨係可以讀啦，佢就唔可以寫啦咁樣樣。咁我估有一個咁嘅情況啦。好啦，嗱喺 Outlook 入邊咧，其實你係可以咧係設立 button 嘅，你喺 option 嗰度咧係可以有個即係選項咁樣樣嘅。咁但係呢度咧，我估咧就係喺個 Outlook client 嗰度就得。咁但係因為我而家喺個 web 嗰度做啦嚇，咁咧我係唔可以喺個即係 webmail 嘅 Outlook 嗰度咧去設定嘅，即係做唔到啊。咁咧莫講話，如果我叫咧 Copilot 再幫我 set up 咁去做咧，我諗咧就更加嘥氣。佢會叫我咧嗱，好似呢度咁啦，唔該你 set up 翻張 form 啦，就叫佢再填啦咁。唔係唔得，但係咧我唔想節外生枝再搬多一樣嘅Microsoft Form 出嚟啊嚇，因為我今日咧已經叫佢做幾樣嘢噶啦，佢做到咧我已經好開心。OK，咁於是乎咧我就再咧更改我成個嘅 prompt 啦。咁我可能就話我寫得唔夠仔細啦。咁如果我係叫 AI 再幫我重新再 revise，會唔會好啲咧嚇？由即係成個嘅提問會唔會更加仔細咧？咁所以咧，我就將我原本嗰個 prompt 我就打翻落去 AI 啦，如常啦，然之後我叫佢幫我改嘅。好啦，改咗之後咧，我就用咗呢個 prompt 啦。同樣咧，我都係有 PDF 同埋一個嘅影相嘅嗰啲嘅報銷單咧，我係 upload 咗上去，叫佢幫我做嘅咁咧，佢亦都話咧，我已經搞掂咗啦，整晒啦，但係 sorry。都係得一張嘅啫，今次唔知點解唔知點解得一張。咁咧佢都有個 draft 俾我嘅。嗱喺個 draft 上邊咧，佢係冇將所有嘅 spreadsheet 嘅 information 咧黐上去，亦都冇一個嘅 button 嘅咁佢咧其實就慢慢咧，佢就一路叫我你可以再做下嘅，你可以點做嘅，咁你可以點試嘅咁我由頭到尾即係揾翻出去咧，其實咧個結果咧就
今次呢次試咧係唔係咁好嘅嚇。好，咁我今次咧就再改良佢啦嚇，寫得再仔細啲啦，同埋咧就叫佢咧用呢個即係深度思考咁嘅。如常啦，我就將我嘅要輸入嘅指示咧，我亦都話俾佢聽啦。咁同埋咧，我都係上載咗即係唔同類型嘅檔案俾佢啦。咁嗱，因為用到深度思考咧，其實佢嘅時間咧就比較耐嘅。咁但係雖然咧係即係搞咗咁耐啦，即係處理咗咁耐啦嚇。咁佢唯一嘅好處咧就係佢跟進得比較仔細嚇。佢會話俾你聽咧，佢每一步咧係做啲咩嘢，然之後就不停咧係叫你即係指示啊咁樣樣嘅咁。咁然之後咧，係嚟到咁上下，佢都會叫你啦嚇。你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你係可以查看翻即係佢嘅諗法啦。你可以即係撳翻嚟睇啊咁。咁但係咧喺呢度咧，即係等嘅時間係太耐，佢係成日都 hang 機，而且咧做完出嚟之後咧，個效果咧仍然都係唔理想嘅嚇。佢唔知點解今次咧佢嘅結果咧都係得一行嚇嗱。但係呢個咧係我估佢係一路累積咗我嘅 prompt 啦。就算我係刪咗一啲相關嘅記錄啦嚇，叫佢重新再開始過啦，佢都係咁。咁但係咧就要公道啲講啦，我係曾經見過佢好仔細列晒出嚟嘅咁。咁但係咧個電郵咧就真係冇改善啦。佢傳到個電郵嘅，但係喺個電郵上邊咧係冇個 spreadsheet 嘅資料咧，亦都係冇 approve 或者係冇 reject 嘅 button 嘅。如果你一次過叫佢做晒，係難啲嘅，係麻煩啲嘅嚇。不過如果你一步一步叫佢做，即係話你唔好叫佢一次過全部嘢所有都做晒，你先叫佢 extract 咗啲資料出嚟先嗱。佢係 OK 嘅，佢係 extract 到嘅嚇。雖然咧佢冇辦法係圖片同埋 PDF 一次過 extract，佢冇辦法嚇，佢冇辦法嘅。佢呢一 part 係做唔到嘅咁。讀到晒所有嘅 information 嘅 transaction 啦，咁亦都咧係 send 到個電郵，亦都咧儲存到喺個 web drive 嗰度㗎，咁所以咧，如果你係用緊一個即係冇俾錢嘅 Copilot 啦，就算你黐晒 connector 嚇。駁到晒所有嘢都好啦，因為你係免費嘅版本咧，所以其實咧你做咗出嚟咧，其實係唔理想。咁而且咧，佢亦都冇好仔細話俾你聽咧，係邊個地方棘住㗎嚇。佢亦都會有好多嘅嘢咧，話俾你聽。我做咗啦，同你加咗個yes or no 或者 approve 或者 reject 嘅 button 啊，我同你 save 起咗啦咁。但係 sorry，其實到最後尾咧，你係見唔到佢嘅嚇。佢係即係講俾你聽做咗嚇，講咗當做咗，實際咧佢係一啲咧，佢都係冇做過嘅嚇咁所以咧係嗱好啦，免費版本唔得，究竟個人版本你俾咗錢之後咧，佢會點咧？嗱，好少少嘅，真係好少少嘅嚇，佢會一步一步咧話俾你聽係點樣做法，而家會做緊啲咩嘢嚇？咁但係咧同樣咧個結果咧都係唔係咁理想嘅嚇，真心唔係咁理想。咁咧就係亦都有出現一個咧就係講咗當做咗嘅情況嚇嗱，up to 一個咩步驟咧？佢攞資料仍然好穩陣嘅，不過一去到要儲存啲嘢喺個 OneDrive 度，有時得，有時唔得。去到電郵，佢一定幫你 send 到電郵，不過冇資料喺入邊，冇 spreadsheet 嘅資料喺入邊。好啦，商業版本會點咧？嗱，商業版本咧其實同電郵版本咧都差唔多嘅，都真係差唔多嚇。但係咧就佢會更加仔細去同你跟進每一個步驟，佢會問你每一個 step 咁，而喺佢透過問你每一個 step 嘅時候咧，你會知道咧，其實有啲咩地方咧佢係做唔到或者你係做唔到咁嘅。咁例如啦嚇，喺呢度咧一個即係商業嘅版本，唔係個人嘅咯嚇，唔係俾錢大晒嘅喎，商業版本喎嗱，個人版本都要俾錢嘅，平好多，商業版本都要俾錢嘅。貴啲嚇，有埋Copilot 喺唔同嘅 application 嗰度嘅，咁詳情咧上一次條片咧就已經講咗噶啦咁喺呢度咧佢會講俾你聽咧就係話，喂，如果你用呢個指定嘅網站咧，sorry，你係冇辦法查詢到咧交易日當日唔同貨幣嘅兌換價係咩嘅，唔得噶，所以咧佢話俾你聽，佢會即係留空咗佢咁樣，咁咧。然之後咧，你就要去揾啦。你要揾翻究竟有啲咩網址咧，係可以免費查到當日嘅資料。咁我卒之就查到有一個啦嚇，就係fxds-hcc.oanda 嚇，Onda 係咁上下啦。咁於是乎咧，我就 replace 咗呢一個嘅網址。OK，咁你發覺咧嗱，商業版本佢有個好處咧，佢係
因為佢嘅提示得比較詳細啊，比較指示，你知道邊一 part click 咗喺度，你唔使逐 part 逐 part 去試。咁咧，同埋咧，佢係將所有嘅 image file 咧，或者係 PDF 嘅 file 咧，佢全部讀晒出嚟嚇，全部讀晒嚇，所以佢會睇到好清楚，喂邊啲係用 Europe 嘅，邊啲係港紙嘅，邊啲係外國嘅消費，邊啲係香港嘅消費咁。咁 versus 之前咧，無論個人版本或者免費版本咧，佢大部分咧一係佢就讀到PDF 嘅 file。一係咧，佢只不過咧就係讀到上載圖片。萬一如果你兩個撈亂晒咧，其實佢係唔得㗎。咁而且咧，佢喺 construct 翻成個嘅電郵嗰度咧，佢亦都係分得好仔細，一 part 一 part 點樣去做嘅嚇咁。咁不過，sorry。佢仍然咧係唔會幫你做，佢仍然唔會即刻俾個結果你，唔會嘅。佢話俾你聽，你其實需要咧標翻個 Power Automate step by step 去做嚇，或者你可以咧用 Copilot Studio Agent 去幫你做得到。嗱，呢個就有意思啊，因為咧喺一個好多嘅商業版本入邊啦，好多時咧佢附加咗 Copilot 入邊咧，佢已經係有一個咧 Copilot Studio Agent 咧，係好似我頭先咁樣咧，一次過入晒個 prompt 咧，佢係可以咧全部同你自動化晒成個嘅工序，佢全部做得到晒咁。咁但係 sorry，如果你免費版本啦，或者一般嘅商業版本，你想一次過淨係喺 Copilot Chatbot 上邊做晒所有嘅資料咧，你係冇辦法嘅嗱，你係完全冇辦法一腳踢做晒3個工序嘅咁。嗱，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透過一連串嘅實驗啦，咁大家咧係可以睇到咧，就係 Copilot，如果你係自動化又好，或者你係個人嘅版本都好啦嚇，咁咧就如果你想全部喺個 Copilot Chatbot 上面做得到咧，係唔得㗎嚇。咁而且咧就係如果你要準確嘅話咧。你上載一係咧，你又上載圖片；一係咧，你又上載係即係 PDF 咁。除非你用緊商業版本嘅話咧，咁你兩樣嘢都可以讀得到，兩樣嘢都穩陣嘅咁。咁而且所有資料咧，基本上咧，你係可以儲存喺個 OneDrive 度嚇咁樣嘅。咁咧就如果你係用 manual 去操作啦，即係叫佢 save 去 OneDrive 或者下載啦，基本上咧係一定得㗎啦，一定冇問題嘅咁嚇咁。咁咧就個電郵有時可以有可以有嗰個 spreadsheet 嘅資料咧，有時係唔得嘅。如果你想用 Chatbot 全部自動化一次過做晒 sorry 而家唔得。不過如果你用 Copilot Agent 咧，其實佢係可以咧由頭到尾咧做到晒所有嘅 information 嘅。嗱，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嚇，即係有好多時咧，我都明白啦。每一次我去一啲唔同嘅機構啦，或者唔同公司去講解 AI 嘅時候咧，佢哋都會覺得點解我講嘅情況咧，同實際佢哋喺 YouTube 睇嘅情況咧，有時會有出入。咁原因咧，好多時都我自己都會有咁嘅情況啦。YouTube 嘅時間比較短啦，咁而且好多咧 foundation 基本嘅 set up 啊、配置啊咁樣咧，可能佢哋咧係冇辦法同大家係即係講清楚咁嘅。咁所以咧就令到大家有一個錯覺咧，就係以為咧係喂人哋就好容易做到，但係咧去到自己做嘅時候咧，永遠都出好多嘅問題。咁點解我會清楚咧？因為我經常都遇到呢啲問題啊嘛嚇。我即係喺咁多嘅專家入邊咧，我有一樣嘢肯定叻過晒好多嘅專家嘅咧，就係我失敗嘅經驗咧一定多好多。我唔一定令你成功，不過我絕對可以令你咧避免咗失敗嚇咁。咁所以咧，如果要 Copilot 一次過抽出帳單資料擺喺 WebDrive 或者係發出一啲嘅審核電郵呢啲嘅工作咧，咁多嘅工序咧，大家一定要用到 Agent Mode 嚇，一定要用到 Agent 嚇 Copilot Agent 去做。咁而家 Chatbot 有時做到少少 Agent 嘅工作，係啦，唔係大部分嚇，所以大家呢度咧就要分清楚啦。嗱，係咪好 work 好用？冇老點你先，係咪值得讚下啦啩？歡迎你將你嘅感受咧寫喺下邊個留言欄嗰度，等我知道咧你對呢段短片覺得幫唔幫到你？好啦，咁啊記得 comment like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多謝晒大家收睇 A for Advice。部分嘅資料咧，我會擺咗喺 aforadvice.raco.com 嗰度嘅，咁歡迎大家免費登記成為會員，索取呢一啲嘅資料，希望幫到你哋啦。我哋再傾，拜拜。